大家好，我係頭叔。大家好，我係雙 B。好啦，又嚟到一年一度嘅呢個廣東歌回顧年度推薦嘅時間啦。可唔可以唔止一年一度啊？之後好啊，即係我哋係咪可以譬如話一個季度嚟一次咁樣？純粹係出於私心，因為我覺得，我而家聽廣東歌或者真係聽歌，除咗係真係被逼要做回顧去聽嘅時候咧，我自己係少咗好多動力去聽。即係唔知忙乜，其實冇嘢忙，但係唔知點解就冇以前咁一定要聽緊歌。係啦，唔係我覺得而家都係選擇多咗，因為係啦，同埋我覺得以前係譬如話我哋睇 MV 啊，或者係即係視覺上嘅音樂嘅資訊係冇咁多嘅，但係而家始終年代唔同啦，係可能因為而家咧覺得咧，我除咗聽歌之外咧，要睇埋片咧，好似機會成本又大咗，但係其實純粹就係俾3分鐘出嚟，唔知點解好似比以前覺得即係機會成本大咗。係啦，我相信唔單止係你啦，我諗可能好多即係歌迷朋友們都係會咁樣嘅，所以我哋點解會今集做一個年度嘅回顧咧？就係你可以譬如話，如果真係一年到尾啦，咁樣即係起碼都叫做有一個時間，我哋可以撈翻晒即係今年一啲好精彩嘅作品咁樣咯。係啊，臨急抱下佛腳咁樣樣，唔好錯過任何一啲即係可能會觸動到你嘅藝術作品咁樣。係啦，咁今年咧有邊一首廣東歌你係最中意嘅咧？大家公屏上面，咁我哋一齊討論一下。但係喺分享我哋嘅私心嘅推介之前咧 ，Generally 咁講下今年2025嘅廣東樂壇啦。嗱，真係唔好意思咁講句，我覺得今年廣東歌嚟講係冇上年咁精彩嘅。係啦。以我哋兩個嘅口味嚟講啦，我覺得係冇上年咁精彩嘅。係啦，因為譬如話，咁但係今年出歌都多嘅，但係你話有冇一啲好似上年咁樣係真係現象級街知巷聞嘅歌？我覺得冇上年咁多，因為譬如話上年我2024年啦，係有黑玻璃啦，有呢個至少做一件離譜的事啦，9秒9啦，即係呢啲歌全部都係哇街知巷聞，即係你係唔想主動聽，你被動你經過條街咁樣，你都會不經意咁樣聽到，同埋你冇聽晒成首，但係哼到 chorus 你都識唱咁樣咯。但今年現象級嘅歌都有，但係真係唔多，係啦。咁就好啦，我哋即管就先嗱，我哋第一個我哋就嚟推薦我哋今年我哋心目中覺得最中意嘅一首廣東歌。係啦，咁我哋係一人會揀5首噶嘛。係，我哋一人揀5首咁樣。係啦，一人揀5首。咁首先第一首你先係咪？係啦。嚟泳兒嘅無糖可樂。係啦，你有冇聽無糖可樂啊？冇聽過嘅。好啦，因為亦都有朋友推介，都係第一。係，但我覺得你應該要聽呢首歌。點解咧？因為我中意飲無糖可樂。唔係，而係因為我覺得呢首歌係你會好有共鳴嘅。什麼意思？係啦，其實呢首歌咧，我點解中意呢首歌咧？係因為我覺得係曲詞同埋演唱上面都非常之出色啦。咁而呢首歌傳遞嘅嗰個 message 咧，你好有同感啦。係因為呢首歌係講緊一個細水長流嘅感情啦，好平平淡淡嘅幸福啦，咁所以係寫你嘅故事嘅。好啦，我很知你啊。咁首先講下作曲先啦，咁係小塵埃啦。咁一路以嚟小塵埃嘅 Jonathan 啦，我覺得寫歌係真係，同埋我覺得佢寫歌係真係好有一手嘅，咁係好 sweet 啦，但係甜而不膩嘅，係廣東人對於甜嘅最大嘅呢個稱讚就係唔會太甜。泳兒唱啊？泳兒唱係啦，就泳兒咧喺前一排都會有一啲係暗黑系列噶嘛，但係依家咧即係話抽離咗嗰個暗黑系列之後，又去翻一個抒情小品，好 sweet 嘅一個作品，我覺得係幾窩心、幾溫暖嘅一個作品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係真係唱得好好咧，一個新嘅面貌。可唔可以稍稍關注下佢個人嘅感情狀況？感情狀況咧就係愛情長跑非常之多年，咁就係
exactly 就係一個細水長流，好穩穩的幸福嘅嗰種狀態嚟嘅，係啦。咁咧而講真啦，即係呢份歌詞係 Y 文寫嘅，而 Y 文咧亦都係近年嚟大家都，我覺得市面上都幾多聲音係覺得佢近年嘅寫作水平係回咗堂嘅，係啦。懷疑的聲音係啦，咁但係呢一首我覺得係今年係 Y 文最佳嘅表現，偶有佳作，真係。咁呢一首係我覺得係歌詞上面係真係好值得留意嘅。咁大家一聽到個歌名叫無糖可樂，可能好直接咁聯想，可能係想用呢個無糖可樂呢個飲品去比喻一啲東西，比喻感情。但係咧，其實你睇翻成篇歌詞咧，係一隻字都冇提到無糖可樂呢件物件㗎。但係佢係用。但係佢呢個比喻又係用得非常之高超嘅，咁我哋可以分析一下，譬如話無糖可樂，即係雖然話係無糖啫嘛，但係我哋都飲過無糖可樂㗎，其實飲落係甜㗎嘛。咁其實係 exactly 就係用代糖啦，咁代糖嘅作用就係其實你就係只要加少少，佢就可以好甜啦。所以其實無糖可樂都係甜㗎嘛。如果話無糖咖啡就係苦㗎啦，無糖茶就唔甜㗎嘛。但係無糖可樂雖然話無糖，但係始終佢都係甜味嘅。咁所以其實好似講緊一個好經歷咗好耐嘅感情，可能已經係冇話咁冰冰棒棒，好多激情咁樣，但係係好細水長流，好每一日係過好自己嘅小日子，但係都係有甜味喺度嘅。咁另外就係、你解完我好似仲唔明，但係會令到我想聽下呢首歌究竟佢歌詞講乜？係因為無糖可樂其實第一樣俾到我感受係佢個甜係假嘅，係嚇咁咯，所以我想聽下佢究竟點樣可以寫到係甜嘅咧？係同埋就係我第一次聽嘅時候，我咪覺得話，呢首歌講無糖可樂，點解冇提到呢樣嘢？但係再仔細啲咁聽，我入邊有一句歌詞，我覺得寫得好好嘅，叫做油鹽茶葉醋就是無糖，亦要一起變老。其實就係講緊，譬如話我哋講一個家嘅開門七件事，係柴米油鹽醬醋茶，冇糖嘅嚇，即係你冇糖嘅，但係就因為冇糖，我哋都可以有即係有愛，就算冇糖，我哋都可以感受到生活嘅甜味。咁所以其實呢首歌想講嘅無糖可樂係，就算冇糖都可以快樂。呢個係呢首歌嘅主旨，就係講一個感情已經愛情長跑好多年啦，就算冇咗激情，我哋都可以好細水長流，每一日愛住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呢個愛，呢個幸福喺入邊嘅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個歌詞係真係寫得好靚嘅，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如果未聽嘅話係可以去 dap 一 dap 呢份歌詞，我覺得係好，我 dap 咗先，係啦，因為越講越困惑嘅，其實我會覺得嚇點解咧？我覺得感情無論幾多年都係要經營嘅，我反而越大越覺得儀式感或者浪漫係需要花嘅心機，係啦。所以我唔知佢嘅無糖點解要拎走一樣嘢，我唔知佢想借代啲咩，所以要 dap 一 dap 個歌詞先。係啦，唔係佢唔係想講話你愛情只唔使做任何嘢。點解我冇咗糖都得咁樣樣？即係佢冇咗糖，咁糖係咩咧？但係感情耐咗之後係會唔係？我覺得你呢個嘢係會發生，但係唔係去歌頌嘅一件事。我覺得唔係話歌頌呢件事，係話係愛情耐咗之後會進入另外一種狀態。我哋拍咗好耐拖之後先試。喂，如果你咁講嘅話，唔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其實係好危險嘅呢個狀態。係。即係鬆懈咯。係咪咧？泳兒可唔可以親嚟？我親嚟解話一下咯，係咪？呢個鬆懈嘛，泳兒。即係你所有嘢都有兩面嘅，但係所有要 dap 拍首歌先咯。好啊，好啊。
係啦，我覺得都好嘅，即係話如果未聽過嘅朋友仔，即係可能聽完我，你會覺得好認同咧，定係話覺得你同 Joy B 一樣都好困惑咧？咁我哋就係時間啦，係時候要去聽下首歌啦。好，到你啦！你今年最中意嘅一首廣東歌係？我最中意嘅廣東歌係 Moon Tang 嘅《夜闌人靜》。只相信有日雲下萬里風中吹散朝陽極燦爛。咁係 Gordon Flanders 作曲啦，小黑填詞嘅，真係估唔到係小黑。係點解咧？因為我不嬲都對小黑嘅詞邂逅。真的嗎？但我覺得小黑係近年都幾多佳作㗎。佢好多作品啊。OK， 好，點解中意呢首歌？旋律好好聽，我覺得。Moon Tang 亦都演繹得好好。我明白好多人係對 Moon Tang 嘅唱功係抱持懷疑嘅態度嘅，但係我成日都覺得歌手啦係有好多形式嘅，咁你如果齋賣唱功嘅話，咁點解旺角街頭嗰啲唱得咁好嘅人沒有紅咧？我覺得係個性或者你個聲音嘅獨特性，或者你個人嘅故仔，能否將一啲歌上升到藝術嘅層次，而係令到大眾有共鳴，係好緊要嘅元素。同埋我點樣做一個歌手？點解我要做 Moon Tang？我唔做旺角嘅新聽。係呢個做係意思係製作啊嚇。係啦。我覺得係好緊要嘅，而我覺得 Moon Tang 係真係可做嘅，係啊，非常之可造之才。我覺得小黑嘅詞亦都係好有畫面感，即係佢真係好營造到嗰個氣氛啊！就係對，即係有一種暢言，即係話夜晚你就會自己去。有好多唔同嘅思緒，去放任自己喊一場又好，去慢慢整理又好，唔知咧，我覺得好似比較少見呢啲類型嘅歌，即係唔係話最受大眾歡迎嘅去大灑狗血啊，亦都唔係話好明確講一啲事，而係就係形容緊一個時間、一個氛圍、一個狀態。我覺得係好舒服，亦都好適合 Moon Tang 嘅。係啦，咁樣。咁頭先講，其實我都好中意呢一首歌嘅，我都係。我今年嘅我冇揀到啦，但係都係我嘅遺珠嚟嘅，亦都係我今年都聽得幾多嘅呢首歌。咁當然係因為佢成紮都好聽啊！今年成紮都好聽。佢今年好幾首作品都好好。係啦，例如仲有未來之歌啦、未來的歌啦，係好好聽啦。咁有一首國語歌我好中意嘅，係叫一後一。OK。咁我覺得佢係同湯先生分咗手之後咧，係狀態大用嘅。咁一後一我自己私心推介啦，雖然唔係廣東歌，但係入邊有一句歌詞，我覺得寫得真係好好，就係你讓我愛上我的普通，不再三番四次把自己掏空。係啦，即係話我哋喺感情上邊，我哋係可以做公主嘅，我哋唔使一定要做戰士嘅。咁樣係啦。咁講到個旋律，我自己好中意啦 ，Gordon Flanders 啦，佢寫歌真係好有一手。旋律都係真係好別緻嘅，係好真係夜晚月色灑落嚟嗰種感覺，好旖旎，但係又唔會話太嚴厲，唔係維港夜景，啱。而係真係靜夜思，大家自己聽一聽。冇錯。係啊。所以我覺得喺音樂上邊，佢哋成個製作上都好有畫面感，好有意境咯。即係我呢首歌係真係好靚，係啦。咁雖然唔係啲咩 K 歌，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大家唔一定係淨係中意大 K 歌㗎，有啲歌係令你可以安靜，可以進入一個storytelling。同埋而家應該係唔興 K 歌，首先即係卡拉 OK 呢單嘢係式微，
同埋而家我覺得唱歌唔似以前咁嘅全民都去唱歌，而家變咗你唱歌就會喺網上發布啊，或者淨係去咗街度busking 啊，又或者你就覺得你要做明星啊，或者要參加比賽啊，反而一般人就唔再去唱歌啦。我覺得係唔知點講咧，即係唱歌變咗唔係一種日常嘅東西，我覺得有少少可惜嘅。係啊。因為唱我覺得係最簡單嘅樂器，即係我自己有學音樂嚟講，我覺得即係你要接觸音樂第一樣就係唱出嚟咯，即係人人都可以享受音樂。係啦，好啦，跟住我揀嘅第二首歌咧，亦都係 Gordon Flanders 作曲㗎啦，直頭係佢嘅歌嚟嘅，咁就係《哥頓花園》。和你這一生尋求這種更深。Gordon Flanders 咧，亦都係我近年嚟非常之中意嘅一個唱作歌手嚟嘅。咁我覺得佢頭先講到話佢音樂才華非常之高啦，咁佢寫嘅曲非常之別緻啦。其實我覺得佢唱功都係穩健嘅，係真嘅。即係我覺得好多唱作歌手可能佢哋作曲比較叻啲、擅長啲，唱歌未必係佢哋最耍家嘅東西。咁但係 Gordon Flanders 係唱同埋作都可以兼顧到有一定嘅水準嘅。咁所以我好欣賞佢啦。咁今年亦都係佢即係正式加入華納，算係好完整嘅一年啦。咁所以亦都華納今年開始要推佢嘅廣東嘅作品啦。咁所以其實今年咧都有4首廣東嘅派台歌嘅。咁我揀咗呢首《哥頓花園》啦，亦都係因為我覺得係幾反映到即係 Gordon Flanders 呢個人佢本身嘅一啲特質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 Gordon Flanders 係結咗婚㗎啦。咁其實我都跟得好貼。大家未必知道，但係而家知道啦。應該會知道嘅。佢同老婆就喺日本讀書嘅時候識啦，咁係好 sweet 嘅，咁就我都跟得好貼嘅。我說句實話蠻好磕的，係啦。咁所以呢首歌亦都係講緊一個愛情觀啦，就係其實而家其實佢咪就係類似係老派約會之必要咯，即係講翻一啲老派嘅愛情。咁依家呢個時代真係感情係真係好速食㗎啦，好快餐㗎啦。但係亦都仲有人係願意或者想要去守護、去經營一段感情，就好似大家一齊去打理一個花園咁樣樣。咁呢首歌就係講緊呢一個感情觀啦。而家我都唔知啊，即係我已經離開咗年青人嗰個階段啦。咁我喺度諗緊，而家感情係咪真係好速食咧？我反而覺得而家大家係唔拍拖，性可能好速食，但係愛係美啦。即係以前我會覺得大家都好推崇，或者覺得拍散拖係好潮流嘅一件事。但係而家好似潮流係拍拖好麻煩，所以變咗我寧願去 Netflix 睇啲不良一族點樣拍拖，或者睇人哋點樣拍拖，rather than 自己去拍拖，因為我喺屋企睇緊 Netflix。咁我講一個歌詞啦，咁係小黑寫嘅，係啦。咁其實小黑咧喺 B 段入邊寫咗一句就係話看世界沒念舊，送兩剔仿似要鬥快。跟住愛恨留地鐵車廂，弱勢困在 WiFi。難得你與我修葺這城寨。其實佢呢一段就係講話其實現代愛情係好速食㗎啦，咁大家會喺電話度啊，喺網絡上面談情嘅時間係好多嘅。但係小黑咧唔係話想批判呢一種文化嘅，咁我哋係只不過係陳述呢一種現象。而家嘅人係咁樣拍拖㗎啦，係啦，唔係同以前咁樣一定要面對面㗎啦。但係我冇話佢哋唔啱㗎，係可以咁樣㗎，係依個係現象，係我哋係見到呢件事，但係亦都有一班人係願意去慢慢地靜落嚟，咁樣係一齊去一步一腳印去經營一段關係。咁我覺得喺呢首歌想講嘅東西，咁我覺得佢有呢個歌詞上面體現呢種層次，我係覺得係
好正嘅。咁所以我唔知咯，就係我近年，我覺得今年係真係都多咗好多好純愛嘅作品咯。咁我覺得有陣時真係，好似間唔中聽翻一啲講緊一啲好簡單嘅感情啊、簡單嘅關係啊，即係親密關係啦，可能是我很嚮往的吧。我都係真嘅。我覺得都係潮流嚟嘅。其實我覺得嚮往啲咩都好被潮流影響嘅。例如可能80、90年代紙醉金迷嘅時候係好 city pop、city girl 嘅。嗰陣時嘅愛情觀又唔同啲咯。係啦。係啊，即係冇人話真愛唔好嘅。我諗任何年代都推崇真愛，任何年代都想揾到真愛。但係嗰陣時就會比較現代啲咯。好，John B 推薦嘅第二首，都係講愛情嘅。咁我諗都不免俗要講一下，用背脊唱情歌啦，係咪？我尚在如此不知惆悵着別離開我。係啦，即係講到唱作人啊、華納啊，我覺得今年華納係或者近幾年華納嘅人係好中我哋嘅。唱到我們的心窩，對，心趴上，係啦，但係我對呢首歌係好 mixed feelings 嘅，我係覺得咧首歌好真摯，但係俾佢所有嘅 marketing campaign 騎劫咗首歌嘅。好啦，咁 marketing campaign 呢個部分啦，下陣間我哋就係落。即係主重係，亦都係即係有小小參與到。對。我哋講翻首歌先啦。我覺得因為如果你我好明白，如果你要推一個作品出嚟，你必須要有全盤計劃去 support。但係呢首歌又真係好真摯，同埋我覺得佢都玩到分手呢個概念。要完㗎啦，我覺得佢都 get 到要完，甚至我覺得佢已經完咗，即係佢自己個人個精神狀態或者心理狀態係完咗過晒。但係佢要推緊呢首歌，仲要推成年。咁所以佢又要向外，又要展現到呢個狀態，同埋我覺得香港娛樂記者嘅水準又非常之差。即係譬如話，佢啱啱喺新城攞到嗰個勁爆年度金曲啦，又淨係會問佢啊，你點解唔除衫啊？嗰啲嘢不入流、低俗、庸俗之至啊！香港嘅娛樂記者，即係我係唔係即係當然你話一首歌你要推向 pop，即係大眾流行就。不能夠太孤芳自賞嘅，但係我都唔，所以我都唔識點講，即係好高興呢首歌商業上有咁大嘅成功咯，即係好高興有一首我覺得係都幾真實嘅情感嘅，同埋我諗佢錄音嘅時候都特登保留咗，譬如好多大家都聽到嗰啲即係最尾嘅吸氣聲啊，嗰類比較唔係太 professional， 唔係太錄音室嘅完美係啦嘅情況會保留咗啊，咁係咯，係嘅呀。咁我哋歌講完啦，就講下咁即係呢首歌係真係有一個非常之龐大嘅 marketing campaign 啦。咁就算即係大家講到呢首歌，一定識唱兩句啦。係咪可以做埋內地㗎嘛？因為我覺得本身其實上年我哋推介歌嘅時候，可能都想推介多啲比較。唔係話大紅大紫嘅歌，因為上年我覺得真係有好多大紅大紫嘅歌，所以我哋可以避開嗰啲，因為已經 expect 大家係點都聽過下。當然係啦，但係今年就係咯，即係頭先一開始都講冇乜現象性嘅歌，咁所以呢首我都會揀同埋會保留咯。係啦，雖然我知道佢喺香港啊、內地都做好多嘅宣傳。冇錯，係啦。咁大家講到呢首歌一定即係。最 iconic 嘅一定係呢個《令山傳》啦，同埋用即係裸露背脊啦，用背脊唱情歌啦。咁亦都係
係啦，唔係 MV 啫嚇，唔係 MV 現場全裸，係啦，我知道關啦。咁係啦，咁喺現場咧，亦都就係有一次係呢個朗豪坊咧，就揾咗非常之多嘅猛男壯男，咁就裸露上半身啦，同埋係背脊係精忠報國寫咗啲大字喺度嘅，咁砌咗一個背脊唱情歌嘅歌詞出嚟啦。咁咧坐喺我身旁咧就有其中一位精忠報國嘅猛男嘅。#岳飛 No.33 係33嘅阿迪。係啦，就喺呢度啦，係啦。Yeah。咁即係因為其實真係有好多眼睛非常之銳利。我覺得係係湯力山寫㗎。嗱，我陣間就要嚟講呢件事，因為咧其實有好多觀眾朋友真係好想知 How's your dick？係啦，咁咧其實好多朋友就真係有見到就話，嗰個係咪 John B 嚟㗎？係咪 John B？咁一路喺度 tag 我哋，問我哋係咪？咁但係一路以嚟咧，我哋係做節目呢一年嚟啊，係冇真係專訪你呢一單嘢，即係 How's your dick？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真係趁年尾呢個時間，我哋真係要好好地問下呢件事。嗱，當時係你係即係喺邊度知道話佢哋係上網 Threads 啊？喺 Threads 度見到嘅，好似係。係啦。咁跟住佢就話招募啲人露背脊。咁咧，因為方力申不嬲都興搞呢味嘢嘅，即係例如佢之前有叫過一班又係歌迷啦，咁同佢剃晒光頭，因為佢之前有首歌叫 Buzz Cut 啊嘛。咁就係剃晒光頭，跟住就喺演唱會，我記得有個表演項目咁樣啦。咁跟住我又見到，喂，又搞呢啲大堆頭嘢喎，咁咪報下名咯。咁其實嗰陣時又冇任何 detail，又冇日子，又冇時間，又唔知個活動形式會係點。OK，咁我覺得幾好玩。好，我想問，咁報名嘅時候需要提供啲咩 information？簡單個人資料，同埋我都唔記得有冇相，好似有嘅，好似有俾相嘅。咁佢對於佢需唔需要篩選下啲身材啊？我唔知啊，唔係我選嘅。OK，但係佢就我亦都唔知有幾多人報名。OK，但係佢係寫到明就話係要攞上身嘅，好似有。OK，係啦。好。有，應該有。好啦，咁大概你記唔記得大概你交咗 application 之後，交咗 CV 就幾耐收到確認嘅 message？好似好快嘅。係啊。大概啦，一兩日。幾日？係啦。你當刻心情點樣啊？我成日都係咁嘅。我係一個好衰嘅人嚟嘅。我成日咧就行咗先。到時真係得先算。咁大家都係咁嘅。唔係㗎，譬如話即係見工面試咁樣啦，我覺得咧，我就算唔想返呢份工，我見咗先，佢真係請我再 turn down 佢，咁個選擇權喺我手。咁呢個情況咧就係咧，佢話得嘅時候咧已經俾咗時間㗎啦，就話係星期一下午。咁小的咧係要返工㗎。係啦，咁我係一個返1至5 office hour 嘅鳥麻。係啦，而且仲要係一個摩羯座、山羊座，係好最愛返工。係啦，我心諗怎麼可能星期一下就冇嘢做嘅咩？即係殊不知香港真係好多人冇嘢做。咁我就諗住咁話得住先啦，咁樣。咁但係我臨近啦，都唔想搞死人哋啦。咁我記得可能係因為佢係禮拜一，咁之後就之前禮拜4、5，咁我就 send 咗 message 俾工作人員嗰邊啦。咁就話我應該唔得咁樣。工作人員也是心臟很大顆，已讀無福已讀我呢？唔係咁，我諗其實嗱呢樣嘢咧，因為我搞活動，我又覺得好好喎。如果我要40個人，其實我會揾60個人咯。係啦，一定會揾得。即係我會預咗好多人 no show。咁你多咗冇壞㗎。多謝你嚟咯。咁樣。咁 anyway 咧，咁又因為工作安排咧，我嗰日突然之間又得喎。咁我就 recall 翻個 message。咁跟住工作人員就即刻覆啦。跟住就即刻去可能問 size 嗰啲。係啦，因為大家收一下細節。咁喺現場所有猛男們都係會着晒牛仔褲嘅，所以嗰條牛仔褲 American Eagle 啦。現在我家。係啦，係
直頭係送俾你哋嘅。係啦係啦，即係我知啊。咁即係當時係要問你，你着咩 size？係。款式有冇得揀？冇得揀。全部一樣嘅。哦。全部人一模一樣嘅。咁譬如話，我真係好粗隻腳，着唔到嗰啲 skinny jeans，坐呢都有味，坐呢都傻。冇啲咁嘅人。冇啲咁嘅人，OK，也是啦，也是啦。唔係你粗到去邊？係，但全部都係 skinny jeans 唔係，因為譬如有㗎嘛啲都有啲，我諗係網上出名嘅健身教練㗎，有幾個㗎。OK。咁都着到啊？OK，證明個牛仔褲 quality is good。會比較透酷，係。即係話我的腿還不夠粗。係。唔係你 OK，咁所以就得多條褲啊。係好啦，咁真係去到現場嗰日，譬如話call，譬如話 call 幾點到？4-5點。4-5點到。咁係去到現場嘅時候，你見到啲咩？好多人已經聚集晒喺度啦，排緊隊啦，係嘛？係啊係啊，因為我都遲咗少少嘅，唔係即係我係啱啱準時咯。OK。但係好多人好早到，咁就登記換衫。好，我要提問，因為要攞上身，有冇師兄現場即刻 push up 谷下啲機？一定要的，對吧？係啊，唔係咁同埋你成班男仔就係玩呢啲㗎啦。係。有冇即係勁戇鳩咁樣一齊喺度？哇！屌，做啊，即刻做啊咁樣！即係哇！你做10下，屌我做廿下咁樣，即係係咁嘅喎。係。有冇一啲好好玩嘅喎？係有冇？喂，師兄練得好好喎。有都話即係有好多嗰啲出名嗰啲健身網紅啊嗰啲。係。咁有個 Marco 應該。咁但係好似佢啱啱移咗民。但係就係啦。咁咪我都有揾佢合照。OK。咁亦都有幾個我就唔係太熟，但係我見其他人都有揾另外一啲健身網紅合照，但係我咁啱冇 follow 啫嚇咁樣。好，咁就。但係又唔係全部淨係大隻嘅，燕瘦環肥都有嘅，我見到嘅話。OK，係啦，我哋擁抱各種 body type。係。好啦，咁去到登記完之後，使唔使要排最緊要寫大字。寫大字啦，排高矮啊。排高矮嘅。但係應該係譬如話，因為我哋出到去有個合唱台嗰啲噶嘛，我諗佢純粹排高矮係驚即係遮住睇唔到嗰啲嘅啫。都係嘅。係，同埋費事岩岩慘慘。係啦，咁因為要排一句歌詞出嚟㗎嘛，咁所以其實你個企位已經係 fix 咗。係啊，就排完高矮之後，每個人有 numbering，跟住咪寫字咯。OK，好啦，咁但係即係呢度咧有一張相提供俾大家，就係見到啦，即係寫小的嗰位啦，係經手人，係 Gareth T 本人嚟嘅。Yeah。為什麼？點解你有得 Gareth？冇解，唔知啊。係。唔係啊，純粹係冇㗎，即係極 random。總之佢哋有幾個工作人員同埋 Gareth T 都幫手寫嘅。係。咁跟住咪嗌到邊個 number 咪去咯。係。咁佢嗌到我個 number 咁啱 Gareth T 寫咪 Gareth T 寫咯。OK。係啊。咁但係 Gareth，就因為我唔係嗰啲狂粉，所以係。我想問 Gareth，興奮到啲。但係我想問 Gareth 係寫字係全程都喺度，定係話佢只係中間有10分鐘？好似全程都喺度，因為即係你搞啲大型活動，就係雖然時間好多，但係唔知點解去到最尾都係唔夠時間。係嘅。所以就最尾都係。咦嗱咁，大家就狂寫咁樣樣。OK。一開始頭2個字就雕花啊，點解呢個大細啱唔啱啊？哎呀，寫得太細啊，要寫大啲，拆咗佢再寫啊咁樣啦。到最尾是但，快啲，仲爭10隻字未寫，點算咁樣樣咯？係。咁所以就譬如話，可能現場有幾多個工作人員一齊寫，即係分幾條 line 咁樣。好似我冇記錯就5-6個咯。5-6個咁好啦。嗱，真係俾阿 Gareth 寫背脊雕花嗰陣時，你咩感覺啊？沒有感覺嗎？我已經過咗 fan girl 嗰個階段，係，所以我就唔係喎，真係 Gareth 掂唔到你背脊嘅喎。我點手仔動唔動啊？很多男人都碰過我的背，一片豬唇萬人上，而家尋常男子掂到我背脊，我也是還好。一片玉背萬人雕啊！你係啦，唔係雕字不可以用，唔係咁譬如話換個字，唔
寫得快唔快啊？定係有冇傾下偈先？冇傾偈。嗱，呢個我覺得係唔好隨便嘗試呢啲活動咯。唔係，我唔知。我覺得咧，佢公司咧就係見佢咁 I，所以咧就特登搞好多呢啲要 flash mob 嘅活動咧。就係佢知道啲人咧係中意睇佢拍拍手手，同埋唔識答。係啦，同埋真係。但我覺得亦都呢個 concept 差唔多玩完啦。當然當然。如果再多咧，就有討厭㗎啦。呀，係嘅。即係你不善辭令係一個 concept 可以玩一陣，就所有嘢都係中庸之道啊，不能過。如果你成日又推佢，因為我記得嗰日佢都有講嘢嘅，即係又多謝大家嚟啊 click clack 咁樣。但係你完全感受到係不善辭令啦。大家自己喺度微起哄，但係又因為咁喺朗豪坊啊嘛，朗豪坊其實係喺商場大樓梯後邊有一個，我諗係辦公室大樓嗰邊嘅 lift lobby 有啲空間，咁所以就喺一個後欄位咁樣做嘅啫，咁所以又唔可以太興奮、太大聲狂嗌。咁係啦，就係喺一個好 I 嘅氣氛之下完成呢件事。係啊，唔係因為嗱，你當其時有冇話？哇！譬如話好變態啦，我好想知道佢幫你化嗰陣，佢有着衫噶嘛？係嘛？冇，因為佢都要有寫噶嘛。佢都寫定咗字㗎啦。係啊。哦，即係唔係要等乾啊嘛？因為即係你唔係寫完即刻得㗎嘛。所以佢寫緊嗰陣時，佢背脊已經有字㗎啦。唔確定啦，not sure 啦。OK， 好咁，哇！有香水味嗎？有味道嗎？好變態呢個問題，但係想問，唔好意思。我哋呢個係一個好高級嘅節目，我哋係唔回答呢咁樣嘅。我同娛記一樣。係一般娛記嘅問題，我問你問題唔入流。我擺出個拉膠，我覺得佢個活動咧係好成功嘅。咁而我覺得係專業嘅。因為我覺得係好多工作人員啦，大家都知自己做乜啦，咁而 briefing 個工作人員亦都好知道呢個活動係想做乜啦。譬如話大家邊度行出去，邊度行翻入嚟 GFT 會同大家講嘢，條褲係俾你嘅，咁所以都 brief 得好清楚。咁就同埋我覺得當其時去到啲 fans 亦都唔會有一啲精神失常嘅 fans 混入咗，係啦，咁我覺得係好嘅，因為而家太多精神失常嘅 fans 啦，咁樣嚇，咁喺呢啲活動嘅時候就最後不要係啦。咁你哋現場都估唔到咁多人咯。係其實出嚟嘅時候，咁你哋現場正式開始之前有冇 rehearsal 㗎？有，你喺就喺後邊咯，喺後邊 rehearsal，即係喺後邊咯，因為佢要唱歌啊嘛。咁譬如我哋都有啲咁多嘅。choreography 係啦，唔係㗎，真係唱㗎，真係唱㗎。係啊，咁跟住會邊度要擰翻轉正啊？邊度又要擰住面 show 啲歌詞啊？咁樣樣。OK。係啊。係。咁有少少 rehearsal。係。但係亦都係時間好緊張地，又係完美地 execute 到所有嘢。係啦。咁我覺得係一個，我唔知。佢享唔享受咧？即係我唔知方令山享唔享受，我唔知呢個 idea 係佢自己一定係公司嘅。反而呢一樣嘢我係會想知嘅。係，但係佢都冇講。當然，我覺得唔會講㗎啦。咁我覺得相信，只要呢首歌成績好，香港亦都冇娛記問得出呢個問題，或者識得問呢方面嘅問題。係嘅。係啊。即係或者係佢點解咁中意大堆頭嘅製作啊？係佢中意定係公司中意啊？又或者即係我覺得唔可以問佢中意定公司中意啦。就或者你好多呢大堆頭嘅東西啊？點解你似乎咁又唔中意人群，但係你又會想究竟係想匿喺人群啦，定係點樣去諗到呢啲嘅宣傳方式嘅諗法咧？咁樣係，因為我覺得幾有趣，因為我覺得佢係完全係。唔知咧，我唔覺得佢係
操控緊呢件事嘅人。絕對唔係啦。係啊。係啦，咁你頭先都有講到就係話，其實你覺得呢首歌嘅 campaign 或者佢 marketing 嘅 strategy 係有啲騎劫咗呢首歌啦。係啊。呢個感覺係，我覺得佢將呢首歌變咗口水歌。無不可，即係我都係話啦，你要一首歌要大眾流行，要唱到街知巷聞，你都係要將佢變成口水歌，或者有2次、3次、10次創作先至得嘅。係。咁都幾好啊。係咪？但係如果佢或者佢宣傳方向就係大露背啊、露背脊啊、領山轉啊，亦都無不可嘅。係啦。係啊。好啦，咁我覺得祝福啦，即係畢竟呢首歌都真係今年現象級啦，同埋係好有機會今年係叱咤至尊歌嚟嘅。係啦，好有機會。但係喺我心目中，叱咤係冇乜公信力嘅而家。係啦。即係近年啦。幾乎蕩然無存，睇下佢自己想點啦。係啦。好啦，祝福啦，祝福嚇。不太，即係我覺得好啦，唔緊要，係啦。好，下邊我嘅第3首啦。係。OK，揀咗2首好純愛啦，好真愛掛帥嘅歌啦。係。依家我就係咁，大家有睇上年我嘅推薦，亦都知道咧，我嘅內心係一個淫娃嚟嘅，我係中意快歌嘅。咁依家就揀一首樂而不淫，都唔係樂而不淫，係樂而且淫。係。就係 Jace 嘅大車。Jace 咧，自從做咗獨立歌手之後，佢係真係做音樂係非常之大膽啦。係。同埋做好多快歌嘅，咁佢自己都講佢好中意做快歌嘅。係。咁而我覺得佢做快歌係真係好有一手，同埋真係好有 taste，同埋係跟得而家嘅 trend 係跟得好貼嘅，好犀利。OK， 大車呢首歌，首先個旋律好好摁啦，好好跳啦，好淫，歌詞仲淫，但係歌詞我覺得要提就係 Serrini 寫嘅歌詞。哇，寫得真係好好，因為呢首歌其實係好多 double meaning， 好多一語相關，亦都好多潮語喺入邊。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正，而係真係潮嘅語啊嘛，真係用係唔尷尬嘅潮語啊嘛。係啦，首先大車呢個字咧就係一個潮語啦。你知唔知大車係咩意思啊？大車嘅意思係打茄輪。哦。係我講真㗎，係真係打茄輪叫大車㗎。係啦，咁所以咧，佢呢首歌叫大車。咁有例句啊？唔係我同條女大車咁樣咯，好正咁樣嗰啲咯，即係類似係咁樣咯。OK。係啦，係真係咁樣用嘅。咁咧呢首歌就表面上真係講揸車嘅。但係你真唔使細細睇㗎啦，你即係立一立眼都見到個歌詞就知道事情並不單純。咩？譬如話有心車我就有路。即係有路。咁大家明係咩意思㗎啦？即係我覺得如果大家對或者唔聽廣東歌或者唔識廣東話，但係對廣東話有興趣啦，亦都可能喺呢首歌入邊學到好多 double meaning 嘅。如果勁有興趣嘅觀眾不妨留言，咁我哋到時逼阿頭叔可以再開一集講入邊嗰啲相關語或者嗰啲廣東話 slang 係咩意思。Yes， 係啦。有心車我就有路，你撻先會着。係啦，跟住咁表面上講揸車啦，但係實際上係講緊另外一樣嘢啦，就係 Come let me ride。係啦，想繼續壞，咁啊 ride 緊啲咩嘢咧？自己諗啦。好啦，咁點解要 I want a big car？ 點解要想要一架 big car？ 要架大啲嘅車咧？自己諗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首歌係真係。各方面，同埋呢首歌其實係好難唱嘅，佢係真係要你個格係要有啲 slay 嘅女人先可以唱到呢啲歌嘅，而係 Jace 係做得到嘅，係呢個係一個讚美嚟㗎。係啊，但係而佢現場又真係唱得好好，佢唱得好好。我聽過 live，我甚至係覺得
Jace 唱快歌係仲好聽過慢歌，因為佢慢歌當然都有一啲好代表作啦，隔離啊，有呢個間歇性休眠啊，咁 PTSD 啊呢啲歌係慢歌係好大路嘅，會大家好中意嘅，但係佢好偏向做慢歌，唔係快歌，好偏向做快歌，而佢快歌係真係做出佢自己一個風格出嚟嘅，咁我覺得係因為我甚至可以講係因為大車呢首歌，我係會入場睇佢紅館 show 嘅，已經買咗飛，係啦。咁講真，票房係有啲告急嘅，但係我覺得真係可能 Jace 都係 once a lifetime 噶啦，就可能真係呢世女唯一一次開紅館噶啦。如果再咁搞法嘅話，咁所以都祝福啦。咁我個人係買咗飛噶啦。咁啊年初三唔知有冇朋友一齊去一齊睇啊 Jace 演唱會。咁我係年初三嘅嚇，係啦，我覺得好正係。我又覺得好搞笑，有時網上啲討論就係、譬如話 Jace 咁樣啦，啲人又話佢而家越嚟越妖啊，唔知唱乜啊，係啦，好偏鋒啊咁樣。我成日都好覺得奇妙，點解啲人咁中意喺網上面大聲廣播自己嘅無知嘅咧？唔係因為我有時如果我唔識一啲東西嘅話，我會話。即係我唔會喺網上面周樹嚟話我真係唔識佢喎，邊位啊？係咯，好威咩？你唔識嘢好威咩？哇！呢個咩歌嚟㗎？啲咩 style 嚟㗎？我會自己 Google 咯，我唔會去留言唱衰人咯，因為我覺得魚啊，係㗎，因為我覺得係我唔識，係啦，即係佢做咗出嚟。咁當然啦，係亦都有一定 background，譬如話 Jace 做出嚟咁。即係我唔會覺得佢係無的放矢咯。我都見到 Threads 有呢個 post 啦，就話點解 Jace 咁偏鋒，唔唱多即係整多幾首慢歌。咪整多幾首隔離啊嘛。係啊，我心諗點解你教緊佢做嘢咩？如果你講 marketing，你講 sell 歌，你唔覺得 Jace 應該仲人哋真係喺大唱片公司撈過，人哋要點樣先紅到？佢會唔會唔知咩？咁你諗下，會唔會係佢唔想做慢歌，係佢嘅選擇嚟嘅，係一種選擇咯。係，我覺得紅唔紅係一件事咁。你夠錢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之後，又有一班識欣賞嘅人去支持你。係。咁其實都好好啊！你唔識欣賞嘅話，咁佢都冇喺你荷包度搶錢去買佢啲飛啊。係啊。係咯，咁你咁中意聽隔離，你咪聽翻隔離咯。即係我而家都聽緊周杰倫第一二隻碟㗎，咁冇嘢㗎。係啦，咁所以其實 Jace 嘅快歌都好正，即係《不妖夜行》啊，或者 Switch 啊，西湖啊，五時界啊，即係呢啲全部都好正。我反而恭喜佢，我覺得佢係將自己諗到想展現嘅形式 execute 得好好，而我覺得佢係真係好 proud 地去做一個紅館演唱會嘅話，其實呢件事係好靚好好㗎。我反而更加覺得呢樣嘢比某啲歌手就會話我要搞紅館演唱會，我好驚，或者我淨係識得去健身，我健身好辛苦，要練腹肌，我心諗。你唔係開演唱會咩？係，即係你知唔知你個演唱會 concept 係咩？你想唱咩歌？你有冇練歌咧？點解係變咗 show 機咧？即係都好嘅，即係 show 機歌迷都係大把眼福嘅，但係嗰個係演唱會，唔係括弧試聽版啊嘛，係嘛？係啊，咁咯，係啦，即係冇話唔得嘅，都得，即係任何方式。你殺到一條血路出嚟都係好嘅。係啦，係啦。咁所以我相信即係 Jace 做得紅館 show 一定係抌本啦，同埋係好多快歌，其實一定係好睇。所以 that's why 我係佢一開公開發售，我就即刻第一時間去買飛㗎啦。咁所以我覺得我係好期待啦。咁我亦覺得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支持一下嘅。如果我唔想睇嘢，沒有關係咁樣嘅。好啦。下一首 John B 推薦嘅歌曲係下一首咧。既然頭先提到 Serrini 咧，咁我就講翻 Serrini 啦。咁亦都係一個
marketing 嘅鬼才啦，或者你話即係將自己打造一個個人品牌啊，想講自己講嘅嘢啊，我諗 Serrini 話第一，當今樂壇都冇咩人敢，即係話第二啦，冇咩人敢認第一㗎啦。佢今年做咗幾首歌咧，係就係做一啲咧大灑狗血溏心風暴式嘅歌，我覺得係好好聽添嘅，好入耳好上腦嘅個旋律，咁而佢咧亦都做咗一個 marketing 嘅實驗咧，就係話呢啲廣告佢sorry 呢啲歌喺 YouTube 上面佢一毫子廣告唔落，係啦，咁而一開始咧嗰個 view 數咧真心慘淡，咁但係到我今朝再睇嘅時候咧，佢嗰個掌心的女孩嗰個 view 數咧，起碼已經過咗11萬啦，咁我覺得係冇廣告下可以做到咁樣嘅數咧係靚嘅，係啦。咁當然我亦都貢獻咗10零20次咁樣啦。OK。愛你的各樣理由不解，怎麼我任由自尊販賣？未懂珍惜我是你，怎麼去做你掌心的女孩？太透徹會突然世界崩解，揭穿底牌，你我不愉快。佢係真係言之有物，而佢行得好前。即係我諗佢譬如話之前幾年佢已經將自己嘗試打咗一個 brand 啊，有唔同嘅 persona 啊，譬如話有樹妮妮啊，有鑽石娛樂啊，有錢的女人啊，跟住有好多唔同嘅角色，佢玩得好開心嘅。咁但係去到今年佢又做翻 Serrini， 跟住有即係呢首歌《掌心的女孩》係就係講純愛咯。今年個個都講純愛，唔知點解，或者入到我哋耳咁啱，大家都係講純愛。唔係，對唔住，你頭先有個淫話，純愛都係淫㗎，唔得咩？可以嘅。係咯，性同愛唔需要分開㗎。佢就係講即係要俾人捧喺掌心咁樣樣。咁佢嗰個 MV 咧亦都好有趣嘅，亦都佢自己。我覺得佢有好多 idea，佢就會將佢全部擺埋一碟。例如話，我覺得佢想復興廣東話嘅，佢做咗個 MV 咧，下邊係有埋唱 K 嗰個歌詞，即係就係嗰啲白底跟住轉藍字咁樣碌碌碌碌一個一個字咁標出嚟，跟住唱嗰啲啦。上面亦都有廣東話拼音嘅。咁但係嗰個畫面咧就純粹係佢去勾遊嘅，係咪好80、90年代？非常係啦，咁係好有趣嘅，係啦，咁把辣歌，但係好推介大家聽。其他如果你想更把辣嘅話，就可以去無心傷人啊嗰啲。OK，但係呢首歌點解咁打動到你咧？因為我就反而同無糖可樂我未聽，但係咧。可能會有少少對比，就係話我好想自己成為人哋嗰個掌心的女孩。咁當然我自己亦都努力將人哋捧喺手掌心。所以我覺得呢首歌係都幾同我嘅諗法係相似嘅。即係就係話，我覺得係要有感情、有中意嘅人係需要細心呵護嘅。或者我成日個諗法就係話，我想人哋點對我，首先我要點樣對咗人哋先咯。係啊。即係我唔可以話點解你唔錫我，即係我又冇咁自信嘅。我嘅感情觀係比較卑微啲嘅。OK。係啊，我會要求咗自己先嘅。好。係啦，咁樣。好嘅。好啦，跟住落嚟，我嘅下一首會推介咧係我今年聽得最多嘅一位歌手，亦都係嚟自一隻我聽得今年最多嘅一隻碟入邊其中一首代表嘅歌曲啦。咁我揀呢首係 AGA 嘅《Crying in 7-Eleven》。其實呢首歌並唔係我聽得最多嘅一首，我聽得最多嘅係我都唔知點解係不要逼我有關係，我唔知點解㗎嚇，即係 Spotify 佢咁講啦，我就當佢係啦。另一個我覺得聽少咗歌嘅原因咧，就係咧 Spotify 啊或者 YouTube 嗰啲咧，佢推歌俾你咧，
真係冇我細個嘅時候，譬如話聽電台啊，或者睇 MTV 台啊，或者 even 係睇勁歌金曲啊，冇嗰啲咁興奮。嗯。同埋 Spotify 推下又會推咗韓國歌，或者推咗外國歌，或者推咗日文歌，即係當然佢乜都推好好嘅。但係無論我點玩，我覺得佢嗰個演算法對我嚟講都冇 DJ handpick 俾我咁刺激。係啦，係嘅。咁我中意呢首歌嘅原因係因為即係今年 AGA 就係正式離開環球啦，咁要暫退歌壇小休一段時間啦，咁樣咁其實係真係屋企原因啊嘛，係嘛？屋企原因嘅，咁佢要返澳洲去陪屋企人啦，咁所以係真係最後出咗一隻概念大碟，係一直以嚟佢都好想做嘅。咁喺離巢之前，我覺得係交咗一份好好嘅告別作，一份功課嘅，咁叫 Writer's Block 啦。咁 Writer's Block 咧呢個 term 咧，其實真係講其實係一個叫做創作嘅樽頸位啦，即係正式 Writer's Block 嘅正式嘅解釋嘅意思係講緊創作人嘅樽頸啦。但係其實咁佢又將佢變成一個真係一個 block，就寫咗3個角色，咁係住喺一棟唐樓入邊嘅咁樣樣。咁其實我要講呢隻碟入邊所有歌都好聽，所有而AGA 寫歌好有一手啦，佢旋律好正啦，好有個人風格，好有個人風格啦。咁所以係每一首歌都好聽，除咗中間攝咗少少 monologue， 嗰啲 monologue 一首都唔好聽。概念嘢係咁噶啦。對，所以咧我直頭係聽呢首歌，點解我會將不要逼我有關係聽咗咁多次咧？就因為我想從不要逼我有關係開始聽，楞住落嚟嗰幾首全部都好聽。Spotify 你可以 delete 咗嗰啲 monologue 噶喎。真係假得？即係你咪自己整個 playlist 又得啦。我依家咪就係咁咯。原本嗰隻碟入邊你係可以喺嗰隻碟入邊查咗嗰啲唔想聽嘅歌。好啦，咁各位家庭觀眾朋友，如果聽到呢度嘅話，記得打開你嘅 Spotify， 跟住將嗰啲網絡落鏟走佢。因為我自己就係開咗一個新嘅 playlist。可以先聽一次，之後如果你唔中意就鏟走佢。係啦，咁我揀咗呢首歌嘅做代表啦。其實我係想讚揚成隻碟同埋 AGA 嘅。咁我揀呢首歌嘅原因係因為旋律太感人啦。我覺得真係好感動。我第一次聽嘅時候都覺得哇，未去到眼濕濕，但係心一酸嘅感覺。咁其實佢呢首歌嘅故仔好簡單，就係一個女仔失咗戀之後好慘，冇地方去，咁佢就行咗一間 7-Eleven 入邊喊。但係 7-Eleven 就係人頭湧湧㗎，但係啲人咧入嚟係，你大家可以幻想，我哋去 7-Eleven 嘅時候，我哋行入去，我哋目標好明確㗎，我就係要買呢個嗰個攞納完俾錢走人。我哋其實都同好多顧客擦肩而過㗎，但係我哋好少去理嗰啲人喺度做緊啲咩嘢㗎。我唔會裝你喺度喊或者裝你點樣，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場景係設計得，我覺得係好精妙㗎。我遇到咁多人，但係喺呢個可能係呢個城市入邊人真係好多，但係係咯，城市人咯，香港咯，即係一般路人之間嘅關係係都幾疏離嘅。係啊。即係我哋可以喺同一個空間入邊出現，但係又好物理上好近，但係個心亦都可以好遠。咁嗰種好似好接近，但係亦都好疏離。咁我就喺一個咁樣嘅空間入邊喊。咁我喊，傻女大個女喊完就算啦，喊完就 OK 釋放咗，咁就擺低啲前塵往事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呢一個畫面係構建得好靚，亦都係同佢Writer's Block 呢個成個概念大碟嘅人物角色係
串連一齊嘅，係有關係嘅。所以我係覺得好戥佢開心，因為我知道 AGA 係一路都好想做概念大碟，咁而概念大碟係唔容易做嘅，係好容易做到好柒嘅。係啦。咁而我覺得 AGA 又係告別之作啦，有一個咁嘅作品，我覺得真係轉東家嘅碟係可以做得好爛㗎，係無主孤魂嚟㗎，真係係即係你無論做成點都係唔會幫你宣傳嘅。好開心頭叔講，咁大家真係要多多支持咯，因為即係99%嘅公司。其實你轉東家嘅作品，即係當然而家 AGA 係去休息，唔係去轉公司啦。但係都係因為離開咗公司就咩鳥。係啦，咁呢隻碟咧，其實宣傳係真係零宣傳，係啊，要靠人手支持。係啦，咁但係我覺得環球都算係咁㗎啦。咁即係都俾咗資源佢去做啦，想做嘅東西啦，包括話其實喺啱啱開始推呢隻碟嘅時候，亦都係喺 Spotify 上邊有一個少少嘅 campaign 嘅，就係咧佢將所有 AGA 以前過往嘅所有碟咧都轉成水泥通嘅，都係即係跟翻 Writer's Block 嗰個 block 嘅風格，係一個水泥嘅石屎嘅一個質感咁樣。咁就亦都就好似 LE SSERAFIM，咁佢今年出咗咩Spaghetti 啊，咁佢就將以前所有嘅 CD cover 轉成有一笪番茄醬喺上邊咁樣咯。好詭異佢哋嗰啲宣傳。係啦，咁我覺得已經跟住亦都喺網上邊喺 YouTube 上面咧，亦都係做咗所有歌都有 MV 嘅，可能係一啲歌詞 MV 啦。咁亦都係做得好靚、好精巧。佢用一個物件去不斷旋轉，佢做咗少少 lo-fi，跟住有少少 80s lo-fi 嘅感覺，咁復古嘅元素。咁雖然好簡單，但係都係靚嘅，唔柒嘅，好靚嘅。亦都將所有歌都做咗一個 lo-fi version。咁所以我覺得喺音樂上邊，其實環球同 AGA 都係好嚟好去嘅，咁亦都係交出好高 quality 嘅作品，都戥佢開心。希望佢即係照顧好屋企人啦，屋企人早日康復啦，咁同埋快啲翻嚟繼續做歌咯。因為我覺得雖然大家可能我自己都會講笑就話 AGA 係福語歌手嚟嘅。咁可能唱功上邊未必話係好耍家嘅，但係真係冇問題，我覺得唱歌。我其實覺得我真係覺得冇問題喎，有睇佢演唱會，我真係覺得冇嘢喎。係啊，我都覺得睇演唱會蠻好看，好過好多賣唱功嘅歌手。OK， 話就說到這邊咯。好。OK，下一首咧，咁第4首我要推介嘅咧，揀一個我諗冇乜人識啦，新組合啦，叫做晚安莉莉。咁佢一首歌咧就叫我看見今晚的月色很美。逗號你呢？言語間你知的猶如期盼，若是出口未及時間，盈盈淚眼欲言又之間，才讓半分。日系搖滾，少見啲嘅。咁而我覺得主音 Cindy 佢嘅歌聲咧係好啱唱搖滾嘅，而我覺得佢係真係新生代入邊算有唱功啦，有創作能力啦。咁個詞係佢自己寫嘅，咁而曲就係另一位嘅樂手叫話Chick Chan， 應該係阿雞，係啦。咁就係佢去作曲嘅。咁好，我覺得 Cindy 係少有仲識得撚聲，而係撚得你唔討厭，而係好聽嘅歌手。我會覺得日系啲，我另一個諗到嘅係 Sika。Sika 撚聲能力係冇 Cindy 咁好。好啦，代表筲箕灣嘅陳小姐問咩叫撚聲？撚聲就係話佢唱同一句啦，佢有時會用氣聲啦，哈哈哈咁樣唱啦，有時咧就會用一啲特登扁啲嘅聲去顏色真啲咁樣去同一個樂句
同一個歌詞，佢會有唔同嘅展現形式去表達唔同嘅語氣，或者可能喺歌嘅前後段啊，由一入場去到中間高潮位去做一啲對比啊，咁樣樣咯。例如可能之前狂撚聲啲人又覺得好興奮嘅，會好出名嘅，可能係陳奕迅嘅浮誇，係啦，咁咪亦都個個都挑戰，但係就好多人都以為真情流露，或者好多人以為自己有技術，咁樣樣咯，咁就。大家都多啲嘗試啊，多啲嘗試，慢慢從錯誤中學習係好嘅。唔係，即係我係真係覺得係好嘅。咁你個個一開始都係乜都唔識㗎啦，咁唔係個個都科班出身嘅，而科班出身亦都唔代表佢就係能力好高同埋即係傲視一切嘅。即係科班可能代表佢認識啲 grammar， 認識啲 ABC 啫，係啦。係啦，咁點解你咁中意呢首歌啦？點解我咁中意呢首歌啊？我覺得佢好，我覺得應該咁講，佢同上年我講一樣啦。佢想表達啲乜嘢，佢各方面都做到水準咯。即係譬如話，你見到佢個歌名已經話啦，今晚月色很美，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日係好東方、好隱晦嘅方式去講話我中意你嘛。咁但係佢又加咗啲港味喺度喎，即係佢又會再扯多句你咧。係啦，因為譬如我覺得日本係好搞笑嘅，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內斂，但係好悶騷嘅一個文化。其實日本文化係好狂、好癲嘅。即係你見到佢動漫，你見到入邊啲主題、入邊啲畫風係可以癲過西方嘅。係啦，但係佢表面又係一個咁講求規矩、咁講求整齊整潔嘅一個風格，我係覺得好有趣嘅。OK，咁我亦都覺得我係悶騷個方向嘅人嚟嘅。OK，即係表面即係人模人樣，殊不知就是係啦，鬼點子咁樣樣。咁所以亦都想揀一啲我覺得係新嘅，其實話新唔新，因為佢哋個組合係成立咗幾年嘅，咁但係正式出歌或者係大碟係今年嘅，咁所以亦都好想揀一首歌就去推介咯。咁 Sinny 亦都係香港另一對老子組合Lolly Talk 入邊嘅一員，咁所以係其實即不過都我覺得都唔使再講啦。廣東歌、香港廣東歌今年係出咗好多嘅，係啦，咁係啦，呢首係其中一首我都幾愛啊，同埋我唔知咧，可能因為韓國嘅 K-pop 已經行咗好多年啦，我諗佢一路好努力想創新打破有框架，咁但係佢好似各樣風格都嘗試過啦。咁我覺得而家K-pop 仍然喺世界上面好流行，但係佢去到一定神台之後就冇咗嗰種新鮮感啊，或者嗰種實驗感啊。我其實都幾欣賞佢。咁我覺得真係人靚聲甜，同埋其實佢都即係據我所知，佢都做到戲嘅。咁所以其實我係同埋都讀得書嘅。讀得書，咁所以其實係我係好睇好 Sinny 嘅，我覺得 Sinny 真係得，希望佢係真係揀到一間好嘅公司啊！祝福啦，我覺得祝福，即係Lolly Talk 8位都祝福啦，馬恩你哋祝福全世界人類，係啦。好 OK， 我嘅下一首話我冇寫到稿，因為嚟唔切寫。咁我要推薦嘅歌曲係 Amy Lo 嘅《綠營》。我哋其實今年年頭有提到馬天佑嘅《我們什麼都不是》嘅時候，咁佢亦都有邀請到
Amy Lo 去同佢一齊合唱，其中係啦，其中一個合作單位。咁我哋當時就聽到 Amy Lo 嘅聲音嘅時候，就覺得話哇，真係好好聽！我哋係覺得驚為天人，係點會有一個我哋唔會 expect 佢係一個歌手。佢好似有翻唱過王菲，都好驚人。係啦，咁我哋知道佢係一個演員，一個 model，但係我哋冇將佢當成一個歌手去看待。而第一次聽到佢唱歌，咁佢真係今年做咗新人女新人，成為一個歌手。而我係對佢嘅表現係真係覺得哇，冇令我失望。我覺得非常之開心亮眼，係因為我覺得 Amy Lo 嘅聲音其實係佢聲音係清澈，但係亦都唔薄弱，係有厚度㗎。咁而我覺得公司揀歌俾佢唱都揀得非常之好，唔係揀一啲情情塔塔啊冇腦妹豬歌俾佢唱，而係有好多唔同嘅 genre 都可以俾佢唱到 rock 嘅嘢又得啦，包括話我揀嘅呢一首《綠營》啦，係一首非常之清新，好有綠意嘅歌曲。你真係可以幻想自己去一片綠色大草原，你就聽到少少鳴蟬鳥叫、樹葉婆娑樹影嗰啲樹葉嘅聲音，你就瞓喺嗰個草地上面，你就 let 清風即係拂過你塊面咁樣，即係嗰種感覺好輕盈、好輕鬆。但係你亦都喺佢嘅歌聲之中，你聽到係對人生嘅思考。你可能聽到覺得好迷惑㗎係嘛？你去聽下就知道，佢真係入邊係講到好多嘢。譬如話歌詞，其實佢想講嘅係人。其實有一句名句叫做人是會思考的蘆葦咯。即係其實佢真係唱到呢種感覺出嚟，就係你係當你俾我感覺係洗滌心靈啦，係我哋去到大自然嘅時候，我哋會感覺到哇！呢個世界呢個自然係好。大自然好廣闊，天空好遼闊，人係好渺小。我哋係會有好多煩惱，但係見到將自己擺喺一個大自然嘅環境之中，我哋係可以有一刻將一啲煩惱暫時擺低。咁而我係覺得佢嘅聲音，我都唔可以用乾淨去形容，佢又係我好中意佢聲音嘅 vibration。我唔知點講，我覺得語感好，佢語感好。唔知係咪佢有做演員？佢去處理一啲歌詞同埋字嘅時候咧，呢樣嘢係我好想學嘅，因為即係我自己本身嘅訓練就係好標準去讀一啲字，係變咗好多輕重啊，頭先都講過，譬如話氣聲啊、實聲啊，一啲字嘅變化係，我係直覺啦。如果係真係投放感情去唱咧，係完全冇晒嘅嗰啲嘢，反而係冇晒。係，我明啊，係啊。所以我覺得佢係好犀利，可能亦都係台詞功力嘅一種。係㗎，而我覺得喺演員轉型成為歌手，未必個個都好成功㗎，好多都撲街㗎。咁但係我覺得本身佢連演員嘅本業亦都係未做得好好。但係 Amy Lo 我覺得本身一定係好有天分嘅。咁但係同埋加上係佢又真係係嘛？我唔知點解演員轉型歌手會撲街。有好多真係唱歌蠻難聽的呀，很多啊。算最撲嘅一個啦嘛，最撲係啊，咁佢都有代表作嘅呀，祝大家甜蜜蜜，即係嗰個年代咪就係好多歌，人人都要出碟咯，係啊，演員話好紅就贏咗無線個個都要唱兩句 ，exactly， 有啲真係可以好撲街㗎，樂壇欠咗黃宗澤個交代啦都之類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 Amy Lo 係作為新人嚟講，作為演員，即係你跨界別嚟講，係真係我覺得係唱得好好㗎啦，好好，我覺得可以平衡比較嘅，我覺得有一個係
我點解想講我咁想讚 Amy Lo 係因為好多人見到靚女啊演員啊係會有原罪㗎，就覺得你靚你未必唱歌好聽㗎，或者我先入為主會覺得會睇低你一線線嘅。或者你係演員就會覺得你係演員咯，唱歌好得去邊？係啦，即係你用演員嘅身份出咗道之後，就冇咁容易去純粹地睇你嘅音樂作品。我覺得唔好話咩啊，就算你做到，我覺得都算好啦。許光漢咁樣啊，我諗都冇人會正確，即係冇人會純粹地視佢為一個歌手。係嘛？我的天啊！許光漢我哋真係最佳拍檔嚟。我頭先正想講，我覺得即係好似許光漢，我就覺得許光漢真係一個 underrated 嘅歌手，而許光漢係作為一個歌手非常之好，而亦都係我覺得可以同即係類似 Amy Lo 呢種情況係，其實佢哋本身唱歌係真係唱得好好，佢哋嘅音準好。佢哋唔係玩撒狗屎嘅飆煙，但係佢哋聲音表情係非常之好。我係近期係攞翻許光漢第一隻碟嚟聽，佢有好多歌處理得非常之好。我呢度推介有一首叫《出氣》，哇！嗰首歌好難唱，但係佢要唱一種舉重若輕、好輕盈嘅感覺，唱得好好，一派輕鬆。唱出嗰種故作一派輕鬆，唱得好好，嗰個層次好難拿捏㗎。有一首歌叫舒服你，好好唱得好好。而我覺得 Amy 可以話係演員版嘅，即係演員做歌手嘅，即係廣東版許光漢啦咁講啦，好好。咁而呢個好，亦都係唱片公司好大嘅功勞。我覺得唱片公司一定佢哋好知道，我簽一個歌手翻嚟，簽一個演員翻嚟做歌手，好容易頭先講嘅賴嘢。而佢哋喺揀歌上邊、定 key 上邊、嗰個意境上邊，甚至係專輯嘅包裝概念，都要做好多功夫，要好 fit in 呢個歌手，而還押做得非常之好。OK，我嘅最後一首咧，我會推介何韻詩嘅今年嘅新歌，我唔知有冇讀錯嚇 Allo Marie Claude。OK， 係啦，因為應該係法文嚟嘅，咁但係我係唔識嘅 Allo Marie Claude 啦，我唔知邊一個讀音係啱嘅。光影裏蔓延，人的真摯。可以一剎化成光線。咁而我覺得呢首歌咧個氣氛好冬天啦，好自己同自己嘅一啲對話啦。咁亦都見到佢可以做一個細型嘅公開演唱啦。咁我覺得係期待佢嘅大碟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係點講咧？即係我會覺得，正如頭先所講啊，每一個成名行到自己路嘅歌手咧，都有佢好獨特嘅一面嘅。咁喺恐龍仲存在嘅時候啦，咁何韻詩好多歌好多概念我好中意嘅，《十日談》嗰隻碟啊，《10 Days in the Madhouse》啊，或者係佢個《梁祝》嗰啲舞台劇啊，我諗係真係好多 fans 都係愛到不得了嘅。咁我亦都覺得佢而家亦都有個心思，有個精神擺翻落去音樂度，用佢最擅長嘅一種方式去同大家去交流咯。係啊，係。OK，未開始啦吧？好啦，咁咧以上就係我哋揀咗今年我哋個人比較推薦嘅一啲廣東歌。係啦，好啦，想最後我哋一齊討論下有冇一啲遺珠啊，或者係 special mention 啊嘅歌曲咧咁樣。我覺得其實我幾想揀嘅，唔係我其實
我就係以為你揀咗，所以我冇揀到呢首歌，因為我諗住盡量可以推薦多啲歌曲。但係呢首歌我哋當然都係我們什麼都不是呢首歌，亦都係我哋今年喺年頭大力咁樣去 support 啦、宣傳啦，去表達我哋嘅欣賞嘅一首歌曲嚟嘅。咁而我甚至覺得呢首歌係早過用背脊唱情歌，係成為今年2025年第一首現象級嘅歌曲啦。係啦，咁我當然係啦。我諗而家大家都識唱，無論你係中意呢首歌識唱，定係被逼聽到識唱。咁呢首歌嘅旋律係真係好ready for gone viral 嘅。Yes， 係啦，即係馮穎琪心諗老娘也可以寫這些抖音歌啊！你不能這樣講。唔係，即係唔係話抖音歌，我覺得抖音歌冇問題㗎，就係我覺得佢反而難嘅地方係你如何可以喺一個真係5秒10秒嘅 hook 入邊就要中，仲要全世界都識唱。係啊，我諗而家譬如話你唔好講到話淨係香港，其實你外國歌手、內地歌手，所有人都係做緊呢一個潮流㗎。你點樣可以喺5秒10秒一句 hook 入邊就要，或者你聽到頭幾粒音，我就要你聽落去。Yes， 係嘛？係啦。咁佢做到咯。啱啊。咁我覺得呢首歌係好值得嘅。咁當然亦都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啦，可能馬天佑。可能大家對佢可能最熟悉嘅形象係時裝精啊，或者係一個服裝stylist 啦。咁可能真係會對於佢唱歌可能會睇低一線咁樣嘅。但係我覺得今年佢呢一首歌，當然佢亦都係用一個非常之燦爛嘅宣傳手法，令到大家睇到呢首歌，聽到呢首歌。咁亦都，我覺得佢係好成功嘅，佢真係做到，令大家都聽到呢首歌。一己之力喎。係啊，真係一己之力喎。係啦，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我覺得係戥佢開心嘅。我覺得無論呢首歌喺主流音樂平台上邊成績如何都好啦，係戥佢開心。係馬天佑有一首代表作，呢個係好緊要嘅。其實好多歌手即係終其一生都係想追求有一首代表作咯。咁馬天佑你做到啦，你有代表作咯，係。恭喜！係我其實咧都我要抄翻如果我抄翻我 Spotify 嘅話，我勁推介極 random Billy Choi 嘅蒲公英 rap 係啊。我冇聽過，但係我其實幾中意 Billy Choi 嘅。很好聽。真的嗎？我有聽可憐茶樓咯。你先講蒲公英先。佢嘅唱歌嘅聲線就係有好大橛香港男仔講嘢嘅聲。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香港嘅聲音。因為我覺得每個地方佢語言語種嘅問題啊，例如話我就算一句菲律賓文一句大家樂都唔識，我聽到佢講嘢，我會約略估到係咪菲律賓。譬如話泰文我唔識，我會約略估到係咪泰文。好多人估我係泰國人，完全唔關事。你不是嗎？我是啊。係咯，跟住我覺得，如果大家想知道廣東話香港廣東話 accent 係乜嘢 ，Billy Choi。雖然我形容唔到係咩聲音，但係扁地，高音啲嘅。佢講得係啱嘅，係扁扁地嘅。Billy Choi 係 very articulated， 好，但係有懶音嘅。有懶音啦、鴨仔聲啦、扁扁地聲啦。但係佢 rap 咧又好有味道嘅喎。好，所以我覺得 Billy Choi 係一個 rapper 嚟講係，我覺得好特別嘅存在嚟嘅。咁我自己啦，有幾首我都嚟啊，俾多啲啊。好50-50，謝安琪女士嘅50-50，場外有一位觀眾好有反應。50-50我覺得幾好聽，但係我中意嘅原因係因為黃子華反而唔係喎，可能係
林家謙啩，我覺得呢個旋律都其實都好林家謙啦，亦都係好有一種洗盡鉛華嘅感覺。謝安琪係一個 marketing 最大嘅反面教材，佢完全唔知咩叫隱惡揚善。嚇！你知唔知佢有咗 campaign 喺香港唔同地方喺街即刻唱 Yes 原聲直出擺上網咁樣？有睇過，我只可以話就係希望揾一個好啲嘅佢諗住好錄音設貼備，地啊嘛，唔關錄音設備事，或者 sound mixing 上邊做唔好少關少。 生 mixing，不要推。好了，我們明白了，謝謝。 Yes 但我覺得呢首歌不差啦，蠻好聽的。咁嚇，但係係啦，但係佢 marketing 係 scary 趕客。係嗱，有一首係廣東即係香港歌手唱嘅，但係佢唔係廣東歌嚟嘅。嗯，咁係一首西班牙文歌，係Marv 嘅《獨不啲》。哦，我幾中意呢首歌，但係呢首歌亦都真係喺呢個 Coldplay 演唱會佢做暖場嘉賓啦。咁唱咗一兩次之後就冇再派過台啦。嗯，派過闊達推介咁樣咯，但係唱得非常之好嘅，我覺得亦都有聲音表情啊，亦都有換味嘅元素啊。成首歌唔知噏乜啊，就係要一種唔知噏乜。我覺得 Marv 係要揾一個識得用佢嘅監製，我覺得 Marv 要揾一間好啲嘅公司，要揾一間好啲嘅公司，其實真係。係，我覺得 Marv，我覺得 Collar 成隊係可以揾一個好啲嘅公司。祝福啦，我只能說，我覺得 Marv 可以行得更遠嘅，其實真係祝福啦，這邊真係前車可鑑。仲有冇一啲黎展峰宇宙煙火嚇黎展峰 I don't know her，但係把聲好好聽。係係啦或者英皇嘅男歌手，係英皇男歌手，唔係新人啊，不是新人，不是新人，不是新人，係啦，幾年㗎啦嚇。係啦，咁就推介大家聽下一把好聽嘅男聲。英皇其實我覺得反而咧而家變咗英皇咧，係所有人都係有業務能力嘅喎。冇錯。但係曾幾何時英皇係以偶像派係為即係可能大家會感覺係多啲偶像派嘅歌手嘅，但係我覺得今年我覺得英皇真係近年全部都係唱將。係啦，即係我覺得係英皇家大業大啦，之後即係簽咗好多歌手，都有一技之長，都有佢嘅位置喺度嘅。即係譬如話一啲男歌手，頭先講到黎展峰啊，係啊，咁阿 Dart 啊都唱到。但係我就係覺得英皇嘅 marketing 真係希望英皇可以揾我哋做宣傳啦。係咯，係啊。唔係，即係我覺得佢啲嘢真係好喎，真係好。但係你真係好難喺任何渠道得知佢哋原來有咁好嘅東西咯。嚇！係任何渠道 ，even 係佢哋大廈出邊都冇呢啲 poster。唔知唔知收埋去咗邊？係咯，即係佢究竟喺邊度推廣咧？定係做完啲歌就算咧？我真係唔係，因為其實真係譬如話嗱嚟緊有呢個曾比特啦，咁應該出年，我覺得26年係值得期待嘅，應該有好多作品出嚟㗎啦。咁Mike 係好唱得，大家都知啦，好期待嘅。咁另外，但係佢淨係做嗰啲咧外援同埋已經有名氣嘅人咯。係佢唔打造自家品牌嘅，即係但係我覺得由 BB 開始已經係入英皇嘅人，真係心理好唔平衡。也不能這樣講啦，因為嗰啲唔係嘛，因為我覺得佢哋都好好啊，我就覺得佢哋都好好啊，係即係譬如 Arvin 都好好啊。Arvin 非常好，但係又係大家淨係知佢唱得咯。係。如果即係 Arvin 冇推一首歌咁樣，冇俾個力，就呢首啊，係即都幾年啦。我好期待，我覺得 Arvin 真係唱得好，又靚仔，對啊又高大，係啦。對啊
如果可以訪問 Arvin，你想訪問嗎？可以啊，我很想誒，我好想訪問 Arvin 啦，這邊當許願池 Arvin 啦，鄧小巧啦，我好想訪問啦，係啦，咁其實 Viva 都唔錯，Viva 好唔錯，係啊，我咪就係話咯，係啊，即係你呢啲咪真係 showcase 到俾人哋睇，哦，業務能力就係咁樣樣咯，係啊，但係好吊詭，佢就係空有業務能力咯，啊。冇人知佢哋全年做緊咩。好啦，咁即係希望，即係唔單止英皇啦，即係我覺得所有香港即係有實力、有好作品嘅歌手都可以俾大家留意到啦。係好啦，咁我哋今年嘅2025廣東歌嘅回顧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嘅話咧，記得一鍵三連加關注。咁我哋喺呢度祝大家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拜拜！拜拜！